嚟咗Blainwood 嘅松杉嗰個場地嗰度學摘呢個松杉。摘咗松杉之後咧，我翻去咧就係釀酒嚟嘅。咁我會一步一步 show 俾大家睇。OK， 咁我而家摘啦，嗱揀得大條嘅摘咧，啲索嘅摘咧，嗱，哎呦呢度都好多啊。然後咧就，哇！我呢條好大條喎，你睇，呢條都係大條。哎呀，紅色。好快就摘咗咁多噶啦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就喺樹上摘咗落嚟啦。摘咗落嚟之後咧，咁我就放喺個盒嗰度砌滿佢咧。咁一盒盒咁砌滿佢就一陣攞翻屋企啊。OK， 咁而家都摘咗好多啦。咁我就想試下洗乾淨食下先，新鮮啊嘛。好甜啊 ，delicious， 好甜啊。OK， 咁我翻屋企之後我就洗乾淨，洗乾淨之後擎乾水，擎乾水仲未得嘅喎，仲有咧就用呢個機啦嗬，烘乾機啦，咁我就放喺度，咁一陣咧就整乾佢，唔需要整好耐嘅，就整乾咗之後咧，咁我咪咧走翻嚟就浸，一陣 show 俾大家睇啦。一條條放好佢。OK， 咁我就全部放上喺呢度啦，嗬。咁放上喺呢度咧，咁我哋冚住個蓋嘅咧，咁就開掣噶啦喎。嗱，咁放住佢130，我想撳個150度啊。OK， 150度，然後咧我再熄裝落嘅裝都 OK 啦。咁或者一陣睇下，我試下咁先，落嘅半裝先嚇。OK， 咁而家喺等佢乾咗之後咧，咁我哋俾啲酒就嚟浸酒啦。OK， 咁咧我就焗乾咗啦，我用150度嗬，咁把啲松杉焗乾少少咧，冇咁多水啦。嗱，本人咧佢係咁大條嘅，你睇。咁我焗完之後咧，佢變咗咁細條啦。咁因為把佢啲水分收縮啲，咁我就放落呢個樽嗰度，咁準備整糯米甜酒嚇。咁你中意放幾多條你放啦，咁我就幾日咁放啦。OK， 咁我而家就有把呢個糯米走開咗佢，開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倒啲糯米酒落呢度。咁咧我就整好晒，放喺呢一啱要放雪櫃嘅，夏天日就食得噶啦。嗱，咁我整好晒啦，咁好，咁呢一種咧就係凍嘅甜酒啦，咁聽日可以食啦。咁我而家整呢啲咧，我就用白蘭地嚟整咗佢。呢個唔需要放雪櫃嘅嚇。啱啱好啊 ，perfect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就用呢個酒倒落去。OK， 好。哎呀，慢慢先得。perfect。嗱呢一啱咧，咁我就封咗佢，咁就一陣用個葉紙包住佢嗬。咁 OK， 咁呢一個咧就可以放喺我用咗好多酒咧，我屋企好多酒我釀嘅，有嗰啲honeycomb 好多嗬。咁得閒 show 俾大家睇。咁點解我有整呢個松杉酒咧？係因為我上一次整過嘅，咁我又食過。咁咧就整咗之後咧，因為松杉佢本身咧係有好強嘅維他命 C 啦，同埋抗氧化物質。咁我上一次用咗呢個整咗之後咧，我本人有花粉症嘅喎，咁我食好多嗰啲 health product，咁唔食又唔得嘅喎。咁後來我整咗之後咧，我哋食咗1個星期咧，我而家冇花粉症啦，唔需要再食嗰啲健康產品。咁
其實松蕎同糯米酒又好，或者同呢啲酒都好合，你一日飲少少瞓覺睡眠又好啦。松蕎同酒咧用一齊咧，佢係可以滋潤你嘅皮膚啦，同埋嗰個血液循環係好重要嘅。最重要係嗰個增強你嘅免疫力系統。咁滋補同埋係溫和性嘅呵，佢唔係一個強嘅滋補。可能我嗰啲身體比較虛弱嘅啦，咁你用呢種咁嘅溫和嘅酒嚟飲啦，咁你慢慢會增強咗你嘅免疫力系統咧，你身體咪好好多啦。美女們啊，你要記住呢種咁嘅酒咧係對皮膚係特別好㗎。